嗨，大家好。喺同樣嘅場地，我哋即將嚟迎來我們第3次嘅 podcast。冇錯。話說咧，就係、我哋琴日啦，去行呢一個嘅活火山啦，我人生第一次行活火山啦。我哋首先做咩啊？8點要到嗰個集合地點。哇！呢、個我有故仔講。你講。本身咧，我哋個團咧係11點嘅，跟住之後我咧，佢一開始話我哋11點個團 cancel 咗，要去到8點啊。OK， 好8點啊。跟住後來又話唔係喎，11點個團又有翻喎。OK，咁你11點啦咁樣。跟住之後去到臨出發前一日，佢話 sorry， 我哋 cancel 晒11點嘅團，我哋得8點嘅團就你8點 O 唔 OK 啊咁樣。我哋幫你 upgrade 咗咧，你個團咧已經係包咗好多西施型㗎啦咁。超中伏咯！聽完之後咧，覺得哇，係咁將我掉嚟掉去咁樣。是的。whatever 啦，咁最後我哋8點鐘已經喺個集合地點度啦。跟住咧，其實我一直都喺度瞓咯。跟住西施營其實冇乜嘢好講嘅，最好講咧就係佢嗰3個鐘頭嘅行活火山啦。哇！陳小姐嘅體能真係好，我只能講。多謝。始終做開運動有啲料到嘅。佢個山咁鬼斜，真係90度、45度、90度。咁我咁。唔好意思，數有啲殘，45度。哇，好難行啊！跟住咧，佢咧仲要行得勁快啦。佢成日都叫我睇住我個 pace，自己行自己節奏啦。黐線，我點跟啊？完全跟唔到啊！冇話啦，你唔使跟我啊，你自己有自己節奏行噶嘛。但係我已經係最慢嗰個啦嘛，再唔跟住你嘅話，我覺得我已經可以俾人甩幾條街㗎。我會等埋你先行㗎嘛。總之就唉救命！上山已經好難㗎啦。佢仲要行好鬼斜，然後有個地方仲要手腳並用咯。係有幾個地方我要手腳並用咯。我要捉住嗰嚿石，跟住先踩住我隻腳，跟住又咁樣上咯。人都癲，但係我覺得個 view 係正嘅，因為我都未試過真正咁樣踩喺嗰啲熔岩嘅上面。我哋去咗個頂點嘅 view point 之後呢，係見到嗰個噴嘅活火山啦。2023年噴嘅。一個21，一個22，一個23。係啦，總之佢就係近排噴㗎啦，跟住咧佢仲有一次係上年8月噴嘅咁樣咯。跟住我哋一開始行嘅嗰個 lava 咧，肯定係乾嘅。行嗰個 lava 咧，濕咗佢都行唔到啦。係比較似薯片狀嘅，係脆卜卜嘅。所以我哋食翻薯片先。係比較似薯片狀嘅，跟住咧。最特別嘅係佢黃色嘅部分啦，嗱圖片在這裏。黃色嘅部分即係佢啲 silver 定 silicon 啊 ？Sulfur，sorry， 硫磺啊。係啦，係熱嘅咯，即係咧你咁樣呢個地下，跟住喺佢上面輕輕咧係熱嘅咯，跟住個導遊仲話咧，如果掂住嗰個地下咧係會 burn 嘅咯。咁我哋冇做啦，連燒熱狗包都冇做啦。跟住咧，佢係周圍嗰啲 lava 有啲裂縫中間咧，佢係會有水蒸氣。水蒸氣係咪水蒸氣 ？steam 咯，即係蒸氣啦。跟住咧係熱嘅咯，成件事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隨便行啦。跟住咧去到中間嗰段啦，中間嗰段咧佢就好表明話咧，一定要係。一 row 咁樣行嘅，一條線咁樣行嘅，一個一個咁樣去。跟住咧，佢咧就點出咗呢一個嘅原因，就可能我哋行嘅嗰個位咧係應該係凝固咗嘅 lava，但係可能因為入邊嗰啲咧其實係仲係腍嘅，即係我哋有啲踩嘅話，其實都腍腍地嘅嗰啲嚇。跟住之後佢就話咧，佢行一條線就係因為咧嗰邊咧可能係仲係處於一個未乾嘅狀態。未固態咯。係啦，所以咧就踩過去咧可能會有危險，因為你會陷入去㗎。你陷入去嘅話咧，你出唔翻嚟㗎啦。係啊，咁啊 GG 嘅。你就唔會見到我哋一坐喺度同你喺度講呢件事。但係我覺得個體驗係好好嘅，超級新鮮嘅。因為證明哇好撚大風。證明咧，我係喺活火山嗰度生存咗落嚟㗎啦，已經。掌聲。跟住落山先搞笑咯，落山好難行。原本我小腿係超酸嘅，因為我跟住佢哋嘅腳步啦，跟住咧
我哋幾百年唔行山唔做運動嘅人咧，哇好鬼攰㗎啦！上山已經，跟住好不容易行 Lava 嗰條路咧，咁已經係比較平坦㗎啦。你落山要咁樣斜住咁樣落，簡直就係對我隻腳嘅損害咯。仲有我哋對鞋咧，唔係嗰啲專業行山鞋啦，同埋加埋我哋對波鞋本身已經有磨蝕嘅狀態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行咧係好辛苦，基本上咧行一步跣一次咁樣咯。哇！真係好誇張咯，真係好危險嘅成件事。啊你要明白咧，佢嘅活火山咧，其實佢嘅旅遊景點係未被開發咁樣嘅程度啦，佢係完全冇有任何圍欄嘅something like that啦。跟住咧，你右邊就已經係懸崖啦，你仲要咁樣跣兩下，真係好鬼危險。跟住咧，因為其他人咧行得勁快，佢哋嗰啲 gear 係比較專業少少嘅。我哋兩個咧，簡直就係啲卒仔行山行落山咁樣咧，哇勁跣咯！佢仲要咧啲石仔咧係碎石啦，你踩落去咧，咁你個 friction 同即係你個波鞋嘅 friction 啦，同嗰隻石頭嘅 friction 咧又唔夠勁喎，跟住咧就會好似有個滾輪咁跣落去。所以咧呢個人咧就跣咗一下，蹬咗個屎忽，真係我已經係係好努力㗎咁樣行啦啦。。跟住之後佢係咁樣隻腳一跣啦，跟住之後佢就成個坐咗落去。跟住之後佢隔離咧有個男人喺度 Are you okay 咁？ ，Do you need help？哇！真係要 need help 啊！原本我都想 no worries I can do that 㗎啦。 No，但係咧，我已經跣咗幾鑊嘢㗎啦，跟住佢落山咧應該仲有1公里咁樣啦，搞唔掂。佢1公里都係咁斜喎。我好想救佢嘅嗰下，但係咧我完全係救唔到佢咯，因為我自己都自身難保，我都喺度跣緊。不過咧要感謝我一路有做運動呢件事，我嘅平衡力同埋我嘅 core 嘅協調力係比較好啲嘅。咁所以咧我就每次跣親嘅時候咧，我都會一跣就會咁哇！但係咧，我哋唔係跣幾次咁簡單啦，我哋跣10幾次咯。真係。你明唔明啊？我已經避免咗頭3次啊，第4、第5次已經避免唔到啦。好彩有人幫我咯，跟住我就好似嗰啲叫咩啊？稱住啦，係跟住咧我仲要稱住都係咁跣咯，冇錯。係咁跣，係咁跣，係跣落去咁滯啦，跟住。跟住之後咧，可以望下你隻手受傷嘅痕跡。過多2日就好翻㗎啦，已經講唔出受傷嘅痕跡啦，所以而家要拍 podcast 咯。跟住之後咧就我哋就行翻去啦。係啦，受傷嘅痕跡 show 埋俾你睇啊！我初初以為我會冇事㗎，佢到臨尾咯，我到臨尾行到去即係一啲小斜坡嘅時候咧，我突然之間佢就向後啦，我係向前咯。我突然之間我個前腳板咧已經跣咗下，跟住我成日向前撲咗啦，跟住就導致到咧我條褲啦哇，報廢咗啦已經。係佢條褲穿咗個窿咯，係啊，因為向前撲啊嘛，跟住膝頭哥揼地，跟住就冇條褲咯，冇條褲係啊，好彩帶我兩條褲過嚟啦，係我就冇條褲啦，同埋加埋個膝頭哥少少擦損咗啦，不過還好啊。呢個係我哋勝利嘅痕跡，我哋征服咗活火山，證明我哋仲 survive 緊嘅。冇錯。跟住我哋講完㗎啦，跟住我哋最後都係臨尾最後嗰幾個上車咯。嗯。然後之後嗰啲西斯營冇咩嘢好講。哦，我哋琴日仲去咗一個橋，就係喺兩個鋼鐵人中間嘅，喺嗰個歐洲板塊同美洲板塊中間有條橋。冇錯啦，我喺美洲板塊踢冧咗陳明希對鞋，呢個係我嘅壯舉。因為嗰陣時我喺度騰緊我石，即係鞋入邊嗰啲石仔，跟住啲叫我人一下子踢咗對鞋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咁樣跳下去追翻我對鞋，佢就成日做佢一大壯舉。冇錯啦，我喺美洲板塊做咗啲咁樣嘅壯舉啦，but whatever 啦，好小事啦，係咪先？好啊，跟住之後咧就係我哋仲去咗冰島最哚哚嘅位置，係啦，嗰個就係喺我哋後面咧 exactly 就係個北大西洋，係啦，係 North Atlantic，係啦，最篤篤嘅位置咁樣咯。冇錯。跟住就冇啦，跟住我哋翻嚟咧，原本諗住 jab 呢一個嘅 KFC 嘅，點知俾陳明希揾到間中餐，結果我哋去食咗中餐，明明就唔係 KFC，唔係 KFC 啊？呢間啊，哦，係喎，啊，本來係諗住食呢
一間嘅，即係嘅呢間嘅炸雞。呢一間嘅炸雞，圖在這裏。點知俾佢截糊，食咗中餐，喂佢中餐都幾好食㗎，不過有啲貴。有冇圖啊？有圖在這裏。所以咧，最後食完中餐咧，翻嚟瞓啦。好攰啊，因為。冇錯。跟住之後就瘋狂起咗床拉筋同拉筋。好鬼酸啦！哇！好彩拉到筋，我今朝起身冇事。係啊，我都冇抽筋，好彩。但係呢個強度，我哋行咗7K 嘅，知唔知？3個鐘。好癲啊！行咗7K 啊！好耐冇試過行山行7K 啊！人都癲啦。真係攰，真係攰。算係咁嘅真係。真係記住大家咧，如果行啲咁高難度嘅山咧，大家記得要有充足嘅 gear 唔該。行山裝備，尤你其是嘅波鞋，係尤其是你嘅行山鞋，千祈唔好咧，好似我哋兩個傻仔咁樣咧，揾呢啲咧磨到黐晒鞋。我啲鞋啊冇晒 friction 啊！好下啲零食先，啲零食下低，跟住嗰陣舉高隻腳喺度黐鬼線。冇晒 friction 啊！而家我都冇啊，真係磨蝕晒咯係。哎呀，冇晒咯，真係。磨蝕晒。佢啲碎石咧，仲要係有棱角之分㗎啦，跟住又大粒啦，但係你要靠住佢先可以踩到上去，即係行上去啦。如果你踩咗啲泥土鬆鬆軟軟嗰啲，你會跌翻落去嗰啲感覺。所以就冇辦法，磨蝕晒就磨蝕晒啦。哎呀，買對新鞋，冇錯，買啲新鞋。好嘢！你仲可以買新褲添。真係，我要買翻條新褲。係啊，塞翁失馬。好彩之後我哋嘅 trip 係唔需要着長褲。係咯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幾大件事。冇事。一條褲走天涯。小事。好，咁我哋嘅冰島 trip 咧就完結啦。完結啦！我哋 podcast 其實今晚仲有活動嘅，不過今晚再算啦。好，cast 結束，拜拜。拜拜。